刷會咩咁多啊咪？其實我不需要。哇！哎呀，我朋友都很喜歡你啊！打包明天早餐啊！我哋去邊度食嘢啊？飲靚嘢，飲靚湯啊！陣勢好犀利喎！啊，陣型犀利啊！又高。咦？呢個咩湯啊，靚女？幾重要？介紹靚女俾你識下。細豉湯好飲啊！肉片湯。嚇？肉片湯。牛鞭湯啊？我唔需要喎，好勁喎！咁仲有咩食啊？豬啊、燒鵝啊，什麼都好吃。喂，師傅，有冇咁大抽喎？我睇下好似自己照鏡咁。哇！你啊，喂，細兜咗少少喎，唔似我喎。我等佢上二樓。小朋友上菜。什麼時候上菜？對。現在給你上菜，我給你端上來。好啊。煲湯嚟啊，犀利啊！哇，睇聽哥啊，哇，好濃啊！呢個湯真係好濃啊，好香喎！聽哥，呢個係咩湯啊？全條牛鞭湯，咁大鑊啊！梗係啦，試下。你見你呢排魚單，咪整煲你飲咯。喂，好甜喎煲湯。我話唔得，焗住飲啫。有菜嚟啊，有菜。烏龍油。正啊！呢個乳豬啊，食可以食嚇，好靚睇到啲脆卜卜啊！啊，脆卜卜喎！哇！咖喱螺絲蝦，東莞燒鵝啊！胡鬚佬，勁啊！粗佬喎，有冇咁粗？梗係有啦，一齊出去睇下啦。唔得閒同你，犀利啊，好犀利啊！好似牛筋咁啊！哇，星哥，你可以去做鴨啦。哇！呢個骨膠原滿滿啊！沙葱炒牛，呢個好食，呢個好食，試過醬油，紙包骨啊！哇！將黃鱔煲啊，香啊！哇，呢個好喎。即黃鱔煲啊！哇，如果起咗骨就一流啊，好靚啊！哇，真係黃咯，好正啊！未好耐未見過咁濃味嘅黃鱔啊！好咁耐？哇，好菜啊！哇！哎呀！哇，咁都搞法，好正啊！咁啊邊個俾我？哎呀，我買啦！哇，真係好脆！哇，好脆！香啊真係。哇！正啊！哇，嗦脆啊！唔係啊，佢呢度有少味，係好靚啊！即係唔會話酥吧，冇豬酥吧？唔係淡貓貓啊！嗰啲就係靚豬啊，係啊，香豬啊，好正，好脆啊！好正！哇，炳哥，使唔使你又試隻啊？我食緊紙包雞，你放低啦，試隻。試隻，哎呀，咁樣食先爽啊！咁食先爽啊！嚇，睇你邊隻手俾你隔離嗰個啊！係冇爽啊？有冇咩豬酥味喎？呢個豬靚嗬？佢有肉香㗎，係啊，呢個好食。啊，翹嘴啊，翹嘴啊！名字像嘴魚。靚嘢啊！呢條又係靚嘢啊！啊，呢條嘢靚啊！靚啊，我爆啊大佬！哇，靚啊！小心食好多物嘅。好。好鮮甜啊！好正呢個魚，好正。哦，啫通菜啫。啊，飲酒，靚酒啊今日。誒，又有嘢食啊，身體健康嚇。好。黑松露麵。哇，呢個好喎。脆皮炸芋頭啊！啊，試下你嘅燒鵝啊嚇，東莞燒鵝啊！啊，個皮色幾靚。哇，好脆個皮，同埋呢個鵝咧好夠味啊嘛，流晒汁水啊！大家知唔知道啲咩嚟啊？挺哥問呢個咩嚟喎？挺哥嚇，你要試下。哎呀，呢個幾好食啊！呢個呢個我望落去，應該係。咪仲有個菜味重啊！呢個葱味重啊！呢個係喎，好爽喎，係嘛？沙葱啊，幾好味㗎呢個？有味，有味啊！咩牛肉都好味啊！係嘛？呢個好過癮啊！食緊我第一次食啲嘢咩？真係有啲特色，又係幾好食喎！嚇？豆芋頭啊！啊！知乜芋頭啊？呢個閒人啦，個面閒人嚟㗎啦。咁人哋點知啊？呢個有識嘢喎。特別芋頭，芋頭味好濃喎，不斷甜甜地，又有呢個男性嘅味。呢個係啊！呢個犀利啊！黑松露啊！啊！咩麵條我中意食啊？好濃麵味啊！好濃味，大隻咖喱螺絲蝦，哇，好正啊！喂，你睇下，有膏喎裏邊。
哇，正，好過未啊？我想食㗎。冇食過嘛？好脆啊個蝦，哇！整埋紙包骨食下先嚇，整咗咪好脆啊，好肉香啊，哇，真係好品喎！點解咁就咧？都幾香嘅其實。我冇食過呢樣嘢，係咪我真係覺得幾好食㗎？都成個好吃吗？好吃嗎？也不能夠說很好吃，但是呢，其實好吃。好吃，好吃就對。看見你什麼都好吃啦，唉！這個是你嘅。好好好。阿妹唔好再搞咯喎，再搞唔得噶咯狗狗快啲凍啊！好嘅，老人場，老人場，喎，個死仆街老嘢，點咩嚟啊？老人蟲，乾咗啦？其實我妒忌啊，點解妒忌咧？新知道會飲唔到我飲，係咪啊？嗌西施過嚟，西施過嚟！啊，嚟！今日西施掂唔掂啊？啊，你最開心啦！眼都食埋啦。哇！呢湯。嚟，唔好咁多嘢啊！喂，好正啊！大家飲杯，身體健康。哇，好勁哇，節奏正。嗱，梗係乾咗啦，嚟乾。啊，身體健康，大家嚇。乾咗。好香啊！你話西施啊？我諗唔到㗎嘛。